今日做熱狗包，呢度400g高筋麵粉，8g鹽，15g糖，7g 乾酵母，1隻雞蛋，40g 冇鹽牛油，200g 鮮奶。首先將啲乾嘅物料就撈勻佢先，然後將佢移去個 kitchen machine， 將雞蛋同埋牛奶落咗落去，先用慢速搓佢10分鐘，用微波爐溶咗啲牛油落埋落去，再搓多10分鐘。預備咗個盤，一陣發酵用，噴少少油，亦都喺台面噴啲油。攞個兜出嚟，將佢 form 一個波波形，然之後就擺落個盤度 first proof。就要佢 first proof 到呢，同原本嘅 size 都有1倍大，就差唔多啦。預計時間可能都要個半到2小時。冚住佢先，然之後 first proof 個半小時後啦，睇睇，哇，脹卜卜，喺台面灑少少粉，排一排氣，跟住攞個兜出嚟，稱一稱佢重量，我諗住做8個，咁計一計數就除翻開8份啦。先分8件，再每件稱一稱佢，邊件重咗嘅咪切咁啲出嚟，擺喺啲輕咗嗰度咯。8件稱完，咁每一件呢就將佢 form 一個細嘅波波形啦，都係好簡單嘅啫，只係將啲角掹喺中間，一路掹下掹下，再滾一滾動佢，咁就會變成一個小波波形啦。首先做咗8個細嘅波波形先，然之後就揾布冚住佢鬆弛翻15分鐘，跟住先再攪。8個做好，冚住佢15分鐘。15分鐘後可以做 final shaping 啦。預備咗個盤，上面擺張 parchment paper。每一個呢，首先撳一撳扁佢，變成一塊。然後呢，就慢慢兩邊滾動，變成一個小香腸咁嘅形狀，再搓一搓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再睇多次，好簡單啫，撳扁佢變成一塊，咁啊慢慢捲，一路捲落去，跟住搓一搓佢。有小香腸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8件做好，冚住佢 second proof， 大約都可能要1個鐘。second proof 咗1小時，焗爐亦都 preheat 到180度攝氏，咁啊入焗爐啦。180度半小時。
半小時後焗完，好靚仔。我就蝦碌咗，唔記得開錄影機喎。其實咧就second proof 咗半小時度咧，我就開始 preheat 焗爐㗎啦。咁1小時之後咧，我就準備入焗爐。就係喺個 second proof 嘅時候，我就發現咧，開頭平排一排過咧，個盤好似唔係好夠大。於是乎我就移動咗佢，分咗上下2排，so that 佢就可以靚仔啲啦。咁另外我入焗爐之前咧都搽咗啲 egg wash 嘅 egg wash 係一隻雞蛋黃加埋大約1茶羹到嘅牛奶啦。趁個包而家熱辣辣咧，就搽啲牛油上面，咁等個包吸收啲牛油，咁啊更加香啦。當然溶嗰啲牛油先好搽上去啦。將佢轉過一個下邊透氣嘅 rack 上邊，等我攤凍佢先。攤凍咗啲熱狗包，當然要睇睇結果如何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就蝦碌咗就係唔記得開錄影機，咁啊冇錄到咧。係 second proof 完咗之後入焗爐嗰個片段，咁其實就好簡單啫，到醬煲煲，咁跟住咪搽少少 egg wash，egg wash 就係1隻蛋黃加1羹到嘅牛奶，咁跟住搽喺個面度薄薄一層，咁啊熱180度入焗爐30分鐘，咁啊搞掂啦。喺 second proof 嘅時候，開頭我就打橫咁樣8件咁樣擺喺度啦，咁但係發覺做下嘅時候發覺咦個盤好似唔係好夠闊喎，我驚佢包壓太扁咧就唔靚，咁所以咧就移咗位佢啦。中間嘅時候稍為移咗佢，咁等佢俾啲空間佢繼續發大，咁就係咁啦。而家攤凍晒，咁咪要攞個包嚟睇睇啦。相當之鬆軟，好正。咁做得熱狗嘅就當然要切開佢望望裏邊啦。嗱，你睇好 soft。咁我做熱狗包，我就所以咧就落少糖，咁比較鹹帶鹹味啦，咁就比較適合放食物落去咯。相當正啦，加條香腸啊，加少少其他嘅配菜啊，番茄、洋葱，咁就係一個正嘅熱狗。